走埋啲山田先啦。高牌就見唔到啦，走太就走咗。好似行鬼要花啦，係嘛？睇你嗰份嚟曉風咧，要埋啲睇你，冇埋啲入冇人睇你嘅。你啱你自己轉喎，你冇食啲嚟做啦。佢哋要啱你嗰啲嚟啊！嗰度你唔好咧，自己人你自己過俾咗高機時間大佬啊！嚇？嗰啲家長嚟㗎，唔知幾時喎？呢班揾到佢，有咩人識啫？先唔錯，不嬲都遲到啦，有幾粒啊？係大哥，係咯。你邊排啊？嗰邊排啊？華頭而家扮晒文化。你邊排？全家福啊！邊馬邊個咧？使唔使等齊人啊？阿羅陳小姐，阿羅陳小姐影相，阿羅陳小姐。本來咧，阿強咧，阿強咧。
杯。全家福啦！邊馬邊個咧？使唔使等齊人啊？阿羅陳小姐，阿羅陳小姐影相，阿羅陳小姐。阿哪咧？阿強咧？阿強咧？佢打 BB 凳啊！ 3個豬啦，嚇！影下你啊！阿舅母冇嚟嘅？有嚟啊！嚟緊啊！打電話啊！我真係嚟緊啦！你收工嚟啊？咁樣就出發啦！哦。你好早到咩？冇啲耐啫嘛。你今朝你喺度咪喺度咩飲？飲乜茶用喺度等係？係啊，飲茶啊，有冇飛啊？有冇菲林㗎喂？你老婆咧話？我有冇菲林嗰啲咪？你想睇下你個樣啊？有錢有貴啊！開心啲咁，都係打學金嘅。我唔係做嘢，我係做嘅。我有做，但係我做咗好耐，都係啲人。
啊，快啲啊，出嚟！影相啊！一合照啊，快啲啊！好啊！拎開就走。衰啲你睇哥哥仲好啦，好似哥哥咁樣學，哥哥咪影到咯。你行咁埋做乜啫？飲杯。飲杯。留翻碗俾我啊！留俾你食飯。呢個真係你㗎，我嘅。點啊？加多啲。我減啊！你開走。真係咯！你應該新娘先啱喎，唔係你喎今日。未輪到你喎。兼職嘅話，兼職新娘。快啲啊！